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我呢個分享嘅頻道啊！今日咧咁好天咧，就同大家講下點樣去安裝呢啲咁嘅不鏽鋼嘅蚊網啦。咁啊，亦都係會講下點樣去度尺去訂做呢啲蚊網嘅。咁啊，稍後咧都會係講一講點樣安裝啦，同埋有啲咩注意嘅地方啦。咁相信咧好多住低層嘅朋友咧，都係會有經驗㗎啦。咁啊，大家見到啦，下面咁多花草樹木咧，咁啊，如果你係住低層嘅朋友咧，就一定會係好多蚊蟲㗎啦。咁所以咧，你話住低層嗰啲咧，就好多時咧都係會安裝呢啲咁嘅蚊網嘅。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就了解一下呢個蚊網個結構係點樣啦，同埋啲物料啦。咁啊，呢一個蚊網咧本身咧佢就有一個鋁框嘅，呢個蚊網咧都算大㗎啦，因為都到我心口咁高嘅。咁啊，事關咧屋主咧就會呢個位置去到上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蚊網搞掂晒。咁當然啦，就會分三隻嚟做嘅。咁大家亦都係會見到有三隻人咁高嘅蚊網喺度噶啦。咁啊，至於咧呢一個蚊網咧，個框咧就係攞啲鋁通嚟做嘅。咁另外咧，呢啲網咧就係不鏽鋼網嚟嘅。咁啊，市場上面咧都有唔係不鏽鋼網嘅。咁啊，有啲叫做金剛網啦，嗰啲金剛網咧就會硬啲嘅，就冇呢啲不鏽鋼網咁軟身啦。咁呢啲不鏽鋼網咧，其實都幾襟用㗎啦。咁啊，當然啦，佢就會有少少軟身啦。咁啊，嗰啲金剛網咧就好似一塊板咁樣係硬嘅。咁啊，當然啦，嗰啲金剛網咧就會係厚啲，同埋會重啲嘅。咁呢一方面咧，如果你話做咁大隻窗嚟計咧，咁就相對嚟講咧，嗰個門個重量咧就會特別大啦。咁呢一方面咧就要大家考慮一下啦。咁啊，首先講一講呢個蚊網個框先啦。呢個框咧就有個厚度嘅。咁大家見到佢做到咁厚咧，呢個差唔多成60幾 mm 啦，都有成2寸半嘅厚度噶啦，計寸嚟計。咁啊，市場上面咧亦都有啲係薄身啲嘅，有啲係50 mm 啦，大概係2寸度啦。咁有啲厚有啲薄啦。咁啊，點解要做個厚薄咧？咁就因為要就翻，大家都見到啦，佢本身咧係有一個活動嘅窗花嘅。咁呢個窗花咧亦都係有個厚度嘅，同埋加上呢啲抽手啊，亦都係有個厚度嘅。咁所以咧就係正正就係要做翻呢個框位咧，就要有翻咁上下嘅厚度咧，先至可以笠得到落去嗰隻窗嗰度，從而就唔會頂住嗰啲窗花啊或者嗰啲抽手啦。咁你話如果做幾厚咧，咁就要真係要度尺去度一度你嗰啲窗花同埋嗰啲抽手係真係有幾厚啦。咁另外咧，呢蚊網咧就係屬於掩嘅開嘅蚊網啦。咁坊間咧就會有好多係用磁石嘅。咁雖然咧呢一個咧亦都係有磁石，咁但係咧最主要咧佢哋係分咧係個蚊網係掩啊，定係有啲蚊網咧係成個就咁掹出嚟嘅一個網。咁啊有一粒磁石喺度持住佢啦，或者有啲磁石邊啦，咁就掹出嚟嘅嗰啲成塊掹出嚟軟嗲嗲嘅。咁呢一款咧就係有埋個框啦，咁就硬身啲啦，咁就好似一隻門咁樣掩開嘅。咁相對嚟講咧，就唔同個環境因素咧，就裝唔同款式嘅蚊網啦。咁呢啲咧就要睇翻你自己屋企個環境因素而定啦。
好啦，咁首先咧就講下點樣去度呢啲蚊網去訂做啦。咁呢一方面咧就相當之緊要啦，因為如果你話真係訂錯咗隻蚊網咧，做錯咗咧，咁就基本上咧隻蚊網咧就唔好講話安裝啦，就已經係抌得噶啦。因為如果你話改嚟計咧，就非常之嘥人工。咁所以咧度尺呢一方面咧就非常之緊要啦。咁我哋首先睇下啦，嗱，佢本身咧佢就有一個活動可以開得嘅窗花啦。咁如果你話度尺嚟計咧，普遍嘅度法啦，就係會由槍手呢一個位置，裡面呢一個位置度起，槍邊呢一個位。咁啊，佢哋係會度個內位嘅，因為一陣間咧都會影俾大家睇嘅。係啦，咁佢就會度呢個內位啦，咁同埋咧就會度呢個槍嘅內位嘅。咁呢一個咧就係闊度啦。咁至於高度係點度咧？高度咧就會由呢一個位置，啱啱佢係會吸晒呢一個位置嘅。呢個就係槍底啦。咁另外咧上面咧就會係度呢一個位置啦。咁當然啦，你要就翻你，因為你上面隻槍咧都會有一個槍花嘅。咁槍花與呢一個耳仔個距離咧夠唔夠放你嗰個蚊網嗰條通個物料咧？咁呢一方面咧就要去同個蚊網公司去夾啦。咁又或者係會唔會話將呢一個嘢褪高啲、褪低啲，從而可以就得到裝嗰個蚊網啊？咁簡單嚟講咧，度尺咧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啦，坊間咧都會有好多係度尺嘅方法啦。咁啊，呢一個方法咧就係我頭先講呢一個方法咧，就係叫做最大路嘅方法啦。通常佢哋咧就會咁樣度嘅。咁另外啦，頭先咪講過嗰個蚊網個厚度咧，咁其實咧最主要咧都係就呢啲，佢本身咧都會有翻個厚度嘅，同埋咧呢一啲位置咧。佢閂埋咗隻窗咧，基本上咧佢都係會有一個呢啲咁嘅厚度嘅。咁大家都見到啦，係會突咗出嚟嘅。同埋呢一啲位置，佢亦都係會有個厚度嘅。咁當然啦，有啲蚊網咧就唔會包埋呢個位置嘅，就會喺出邊啦。咁亦都我見過係有啲咧就會個蚊網會裝到喺呢度嘅。咁從而咧就會包埋呢一個槍手呢個位置啦。咁所以咧就要睇下你係包唔包呢一個槍手啦。如果包埋呢個槍手咧，你就要顧及埋呢一個槍手嘅厚度啦。咁啱啱講嗰個厚度咧，就係呢一個框呢一個厚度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厚度咧就要好緊要啦，就要去現場度一度你嗰隻槍個厚度係幾多。從而咧就要就翻呢一個框個厚度係有幾多啦，再收下螺絲落去咧，就一定唔會車唔會歪啦。好啦，話咁快咧，我就將3個蚊網咧都裝晒上槍上面啦。咁裝起咗個效果咧，就係咁嘅樣噶啦。咁打開佢開槍，咁跟住咧用完咧就可以閂翻埋啦。
咁其實咧同普通嘅掩門一模一樣嘅設計嘅啫。咁另外咧，我又想講下佢本身呢啲蚊網咧，佢就有個窗鉸嘅。咁呢啲咁嘅鉸位咧，就好似類似係普通嗰啲門鉸咁樣啦，都係打開佢，咁跟住咧就係90度咁樣開嘅啫。咁另外咧就講下啦，如果你話真係用得耐，如果污糟咧，呢啲蚊網咧想攞去洗咧，咁同樣咧呢一啲咧都可以拆出嚟嘅。咁首先咧就開咗佢啦，好似我而家咁，跟住咧你就向上托，咁向上托咧，咁呢一塊咁嘅蚊網咧就可以成塊可以抽得到落嚟，擺喺個廁所嗰度洗噶啦。咁洗完之後咧，同樣都係對翻住呢啲咁嘅鉸位，咁佢有條塞嘅，插翻落去，咁基本上咧就可以完成晒一個清洗嘅動作啦。好啦，咁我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啦。同樣啦，有嘢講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嘅。如果大家有啲咩更好嘅方法或者更好嘅建議咧，歡迎喺下面留言話翻俾我知，咁大家可以教學相長。好啦，咁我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